樊登佢亦都舉咗自己嘅親身經歷。咁佢曾經咧去投入咗300萬嘅人民幣咧喺呢一個叫做管理學家雜誌入邊。咁當時呢個管理學家雜誌咧就嘗試咗啦，但係最終咧令到佢血本無歸啦。咁佢令到呢一樣嘢令到佢蝕咗好多錢啊。咁佢覺得係人生敗筆之一啦。但係呢一個嘅經歷喺好多年之後咧，原來都係幫咗佢嘅。當佢去建立呢一個樊登讀書會嘅時候咧，佢用翻呢一個管理學家雜誌嘅商業模式擺翻喺呢個樊登讀書會入邊。好多人淨係賣課程，但係佢當時就係賣訂閱制。呢個令到佢用呢個樊登讀書會咧，幫佢賺到好多錢啦。咁原來佢當時嘅經歷當然係一個好慘痛嘅經歷啦，但係呢一個經歷亦都令到佢咧交咗一堂學費，得到一個經驗，學識咗一個商業嘅資訊、商業嘅直覺、商業嘅決策，令到佢喺關鍵時刻喺未來入邊咧就揾到一個正確嘅方向。